康咧就唔係可以隨手可得嘅，係要自己想下辦法嘅。好多人問咧，搽療同食療有冇關係，或者有冇唔同嘅地方咧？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搽療同食療咧都係飲食文化4個字已經講晒㗎啦。飲食文化牽涉飲啦，牽涉食啦，都係由口入嘅。咁所以我哋成日都話啦，病從口入，禍從口出呢句説話嘅。其實茶咧都係有療法嘅。咁我記得咧上幾次我都同大家提過，唔同嘅氣節咧就飲唔同嘅茶。嗱呢種咪療法咯。好多時咧我台面咧就有一啲嘅杞子，我成日都沖嚟飲㗎喎。仲有呢隻好好啊，有一隻咧叫決明子啊，減肥好正㗎喎。你哋講得啱，呢種咧都係藥療嘅。咁但係可唔可以將佢拼配咗之後，做成一個咁樣嘅茶包咧？嗱，坊間咧好多人咧都係即係好似執藥咁啊，自己認為咩咧你就金銀花咁我又飲。其實你有冇睇過自己嘅身體得唔得咧？係需要咩咧？係需要啱人啦、啱天氣啦，同埋啱份量嘅。同埋咧唔好聽單味。咩叫單味？頭先我所講嘅單味，單味咧佢配伍咗之後咧都有唔同嘅效果嘅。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咧係好睇、好味，同埋最重要嘅咧就係有效。呢個咧先至係最好嘅方法。希望可以幫到你哋。